我屋企好多變化啦，其實咧，我自己就唔喐嘅，其實喐嘅地方係我屋企啫。咁其實好多人咧都以為我住喺啲好大嘅地方，好好嘅地方啦，但係我諗好多人都唔信我，其實呢30幾年嚟我都未搬過屋企。咁我屋企係大概4米乘8米啦。 如果屋企嘅朋友都知道我屋企，你都睇唔出邊度係牆，邊一部分係傢俬，因為我已經將佢變為一個整體啦。只要咁，你先可以唔覺得地方逼。我屋企大部分嘅牆，我諗冇乜地方係唔喐得嘅，好多地方可以推可以拉可以舉。經過呢啲推拉咧，我就屋企可以變到唔同嘅模式嚟放我唔同嘅活動咯。 咁對未來嘅世界，我諗越嚟越多人住喺一個城市中心裏面，好密集嘅地方，咁空間自然會越嚟越少。最覺得自由，我屋企就係只可以係喺有好細好有限嘅空間嚟做到每一樣基本嘅設施，係大過一般人屋企可以擁有嘅。咁所以我亦都將我屋企嘅經驗就 apply 咗喺呢個項目裏面。 譬如一個 example 就係我哋最近都啱做咗一個多層嘅住宅大廈，咁可以講你其實話更加 challenging， 因為每一層得一個單位，而每個單位比屋企仲細。我諗其實。 其實你需要幾大嘅地方先夠嘅，喺好有限空間，其實一啲都唔會覺得唔舒服嘅。其實一個 intelligent 嘅空間咧，其實需要少啲地方都可以。